唔知喎。 20斤啦。哦。俾20斤我啊？好，現在給阿婆安排個冰箱。阿姨，你送個禮物給你。你，哎呦我的媽！我送個冰箱給你。唔使啦，個豆好爛㗎，這怎麼搞啊？我放放呢度啊？哇！你放嗰啲咁貴值錢嘅嘢，唔值錢，我俾啲錢你哦。唔使俾錢我，嚇？唔使俾錢我。我我表哥開廠嘅，開倉啊？係啊。哦，你開廠。喂，哎呀，抽住，嗰度好滑㗎，我幫佢抬出去啊。唔使啦，放個度得啦。啦，死火咯！唔會啦，放呢度得啦。放呢度啊？誒，幫我擺喺門口啊！我有力啊。你有力嘅。係啊，方唔方便？我沖一沖啦。有方便得行，翻個度去沖咯。你唔使咩入哎嚟啊？呀，咩你咁辛苦？誒，唔關事，唔關事，真係我呢個阿彌陀佛有人扶喎。係嘛？係啊，我扶住身喎。哦，怪唔知得啦！你份人咁好，怪唔知得冇人扶我啦。放咁大嘅禮物啊，多謝咯，我好吹咯。誒，你行慢少少。我有福氣啦。你幫我抬抬啊！好，邊度啊？唉，唔該晒。唔使啦。我啲生菜特別喎，送咁大禮物俾你。哦，哎呦，你啲生菜好啊，我阿媽中意食噶，有錢都買唔到噶。佢真係值錢咯。梗係啦，我有冇蛇㗎呢度？冇蛇嘅。我乜都唔驚，我最驚就係蛇。呢度係嘛？哎呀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哎呀，哎死火啦！換衫好唔好？換衫。好喎，喺我架車嗰度攞。可以晒啊。哦，咁樣啊？啊，得㗎得。啊，有啲凍喎。你俾人攞度，真唔得喎。嚇？真唔得㗎？凍啊，要凍啊。你甩咗佢，甩咗佢。中佢啊！啊。咁點啦？你嚟甩啦！哎呦，咁辣！做咩唔甩？甩啦！我怕走啊！唉，真係啊！係啊！死火咯，要換翻條褲先得喎。要換啊！個頭有冇啊？沒有。沒有啊？洗鞋啊！我哋叫鞋啊！我哋都係叫鞋啊！啊？我哋都係叫鞋。普通話係叫蛇咧，普通話叫蛇。係咪咯？係啊，係啊。你今年60歲啊有65歲。 ？65歲啊！哇，怪唔知得哇！你呢個嘢犀利喎！知喎。我同你講啊，就係佢帶過嚟。哇！真啊！真係啊！佢温到我啊！咁我問你啦，真啊！你係咪女人？係啊！你老公係咪男人？係啊！你係咪同你老公同一日結婚㗎？係啊！準唔準啊？真哇！佢派嚟㗎，係啊。佢咁啱又温到我。係啊。佢專登嗌我過嚟揾你。哇！真係有福氣喎！唔好話俾人哋聽啊！過咗今年嘅辣月咧，你就一直好。真啊！係啊！千機不可泄漏，知唔知啊？邊度有廁所啊？喺呢度係嘛？個度門口得啦，個度門口冇人就門口有冇監控㗎？冇得。呢度你唔好行埋嚟喎！呢度換衫啊！好啦，我看到了。就快过年了，我给大家安排一款香水，马上回来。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：闻香识女人，看到吗？如果女人喷在她身上的味道的话，非常适合不够。不管是什么样的场合，海港一件一件张，高贵又沉稳，让你散发出浑身魅力。辨识度很高。它不是那种街香哈，只要你喷过一次，绝对不会後悔。接給到各位2位數，跟你們39塊9，買個何止都買不了。 200蚊利是錢。我唔要啦，呢度咁多啦。過嚟，呢200蚊啦，我
收翻佢，用個利是袋裝住，擺起身就得噶啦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點解你呢頭嚟個好事成雙喎？你唔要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快啲，快啲！唔使啦。我一分鐘幾十萬上落，你快啲快啲！唉，真係好咯。我走。飲茶先啦。飲茶？啊，飲茶唔使咯。茶飲。飲茶唔使咯。食飯餐啊。食飯都唔使咯。嚟試試。哇！身體健康。今晚我炒俾你食。快高長大，那兩個呢？小妹妹。哎啦，學業有成。來，哎呀。我給你攞吃嘞。哎，不用了，真的吃飽了。如果沒吃的話，攞很好吃的哇。我知道啊，我吃過啊。我走了哈，走了啊，拜拜。身體健康嚇。好，拜拜拜拜。我繼續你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峰啊，阿峰啊。雷鋒個鋒啊。哦，好。你叫阿蓮係唔係？係。我猜得準唔準啊？準，好準。走啦，阿蓮。